平時我哋買一支嗰個防曬霜有幾貴？我哋呢支防曬霜可以當係乜嘢嘅喎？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可以當係咧我哋嘅面霜喎，即係嗰個咩液啊？嗰個叫做裸妝嘅嗰個叫做貴婦膏喎，你睇清楚我隻手靚唔靚？靚有冇區別？有白咗。有冇區別？但係佢啲啲多卡粉都冇嘅喎，啲啲多都冇嘅喎。咁我哋呢一支防曬，你哋平時覺得幾多錢？你哋打個字出嚟，打個字出嚟，我叫品牌方俾個申請你哋，有8000幾個人，我申請申請幾份呢？申請100份，你覺得值幾錢呢支嘢19.9。幾多錢？幫我打出嚟，19蚊係咪？19蚊係咪？嗱，6蚊6離譜噶啦，9蚊9又離譜噶啦。咁好，咁你話9蚊9都好吓，9蚊9都好，但係佢唔係一打打嘅，咁佢19蚊9即係為咗幾錢啊？19蚊9兩支為咗幾錢啊？咁兩支咪39.8咯。咁你9蚊9咧，你兩支幾錢啊？29.18係咪？19.8咯。嗱，我今日咁樣，你哋俾翻個快遞費我哋。然之後咧，俾翻個成本價，我唔多啦，咁我打你19蚊9啦，好唔好？我再送多一支俾你哋。哇！即係19.9三支。19蚊9三支，7蚊一支，抵唔抵？除埋個快遞費，等於算送咗俾你哋噶啦。cut都唔使啊，咁啊？咩啊？cut都唔使啊？我都唔知啊。37都21咯。7蚊雞都唔使，嗱呢個係福利嚟嘅，100份啊！嗱，你睇清楚，你搽咗落去，佢瞬間成膜啊！瞬間成膜。如果你哋經常用嚟咧防曬嘅，好抵啊！而且係50 SPN 啊，唔會過敏嘅，唔會過嚇。如果你哋覺得敏嘅，7天無理由，好唔好？100份。你睇下有幾多人要先？等下咧，佢秒㗎，我跟住冇咗啊，1秒就冇咗啦，抵唔抵？抵。50加。50加防水啊，做咩唔防啊？防水啊！你19蚊9，19蚊9一支兩支，我送多支俾你哋。你問下佢得唔得？係咪我搞錯咗啊？嗰個福利死啦！定係19蚊9買一支送一支嘅啫？我而家加多一支係咪要補錢啊？如果咁，你都已經講咗咯。